好啦，係喎，開始啦！原來各貪錢同位網友吉祥，大家吉祥，啊，小文咁啊，吉祥，小文吉祥，老師吉祥，咁啊，係竟然我哋喺咁嘅情況下咁瘋狂嘅做個直播，係啊，即係咁樣先至係過癮啊嘛！即係你永遠都係你估我唔到啊嘛，啱唔啱先？學阿周星馳話齋，你估我唔到啊！但係我發現原來個貪字同個貧字咧係係咁似嘅喎，係啊，係喎，所以周星馳嗰堆戲嗰度咪就係話阿仔老豆送你一個字咁樣啊嘛，送個廉字，點知原來係個貧字咧，佢俾翻你老豆啊個貪字，所以咪得個貧咯。當佢下邊個貝字就係代表錢啊嘛，呢個係係啊，講古人嘅時候，古嗯人咧就係造字嘅時候就係呢個貝殼係以前係一啲貨幣嚟噶嘛，係咪？嗯嗯，啊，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哋就講下貪同埋個貧啦。唔係，啊，我覺得咧，而家啲人即係嗯以前嗰個年代啲人廉潔咧。即嗯，即即我哋嗱最七幾年嗰陣時咧，係即係都貪污嗰啲問題好嚴重噶嘛。收片啊、收規啊，係咪？有嗰啲啊，咗 ICAC 之後咧，誒係有紀律好多噶嘛。即係同埋嗯，廉潔呢樣嘢，大家都係好上心。但係我發係現咧，而家個世代咧，有嗰啲，即係我今日好大嘅感受就係，喂，點解而家啲人冇晒自律性、自覺性嘅？同埋好多嘢都理所當然咁樣。咁係事實上，冇錯，即係今日嗰條柒頭舐咗嘢嗰條柒頭啦，即係深係宵可以嗰個講下啦。阿叔係咪啊？嗰一個叔父嚟嘅喎，即係一睇佢嘅樣咧，知道佢咧係即係可能係佢黐下 A 啊，黐下 B 啊，跟住就走去馬場度拉下頭馬，或者食下啲鋪飛啊，跟住就打下卡啊，跟住有意無意啊帶隻錶出嚟炫耀下嗰種阿叔咯。嗰個阿叔咧，佢之前咧都本身曾經係啲即係公務員團隊嘅人嚟嘅。佢已經嗯，退咗休，係翻閹嘅情況下就去咗做呢個即係駐乜辦咁樣嘅啫嚇。係，咁但係好笑嘅就係佢喺上任之前咧，佢又即係我覺得點解佢可以咁高調啊？嗯即係將自己本來唔應該有嘅待遇就 show 出嚟俾人睇。其實佢成個行為係令到公眾譁然。即係係，原來佢之前搭船，人哋又 upgrade 咗佢。明明就係坐呢個經濟嘅，咁啊變商務位，咁啊仲要係一啲好特別嘅位啊。然嗯後原來去第二度做嘢住酒店咧，人哋靜影雞又 upgrade 咗佢，佢又 show 出嚟。即係係。佢步緊曾蔭權後塵啊！唉，即係呢啲叫柒啊，你明唔明啊？啊唔係步人啊後塵啊，呢啲叫做柒啊。嗯，即係咧，越係冇咧，先至越要炫耀嘅。係呢個係一個係好戇居嘅一個手法嚟嘅。你越係嗯冇咧，就越要話俾人哋聽你有，係嗯嘛？咁咪呢個係戇居咯，咪白痴咯，係嘛？咁嗯呢個係小龍 DNA 啦，學阿陶傑話齋名副其實嘅小龍 DNA 啊！睇下邊啲留言咧，即係中國人評論中國人係最好睇嘅，嗯係嗯嘛？即係你睇到嗰啲文章或者嗰啲人咧，炫富咧下邊咧嗰啲網友嘅留言啊，先至係最好笑嘅。嗯，係啊，好啦，咁啊，我哋咧要睇咯，今次咧呢一單嘢咧，就我哋就可以知道啊，呢個駐天津聯絡處主任啊，阿鄭生咧，啊，係今次真係有得震就冇得瞓啦。點解咧？係無論係大公、文匯同埋紫荊係網，嗱，紫荊咧大家都知係咩料噶係啦，係咪先？係係嘛？係咩啊？深藍到紅嗰種就係做紫荊網嗰一班人嚟噶嘛？係咪？好啦，嗯
已經啊，無論係紫荊網又好，大公文匯個個都出嚟踩多腳嘅，嗯係嗯，瞬間出嚟踩多腳喎。嗱，我喺21個鐘頭前，踩多腳咁啊！係啊，21個鐘頭前呢一個大公網或者文匯啊，大公文匯咧即刻啊就出咗篇報導啊，就話呢個人已經俾人哋剁咗啦嚇，跟住去到最後咧，仲要啊又講佢點，又講佢點，已經係即刻走出嚟噶。紫荊網亦都係，咁啊證明即係呢個係鄭生冇背景啦，係咪先？如果有背景嘅，係嘛？點會咁樣俾人擺上台啊？俾人斬碎屍萬段啦，係咪先？冇錯啦。嗱，即係舉例，阿 Melody 有啲乜嘢嘢冇人踩佢，邊個咁踩佢啫？係咪先？嗱，所以嗰個運動員咪叻仔咯。我哋咩各行各路啱唔啱啊？簡直不得了啦！佢呢番說話係咪啊？我講嘢係有啲計嘅，係嘛？咁所以就係有背景同冇背景咧，大家咧睇今次呢個故事咧係睇得好清楚啦。啱唔啱啊？所以香港人要學嘢啊！我哋香港人真係咧喺呢一啲方面咧，我哋其實好少觸覺，非常之咁少嘅觸覺去睇呢啲事情。唔係香港人就好識睇人眉頭眼額，但係唔識玩政治啊嘛。香港人識睇人眉頭眼額，但係唔識政治啊嘛。政治係咩咧？政治係人食人。政治係人食人，係老豆老母阿爺細佬全部都要出賣嘅，就叫做政治。喂，舉例，我舉一個例子。喂，你老母啊都出賣你啊，咩世界啊？啱唔啱先？咪人食人世界咯。你老母都係為咗，喂，佢好多理由噶嘛，啱唔啱啊？第一，我保護其他屋企人；第二，我保護你老豆；第三，我都係保護你，係嘛？第四，我又保護我自己。我總之我保護好多人啦。係咪先？咁今次呢啲嘅講真啦，食得禾米多啦喺上邊。但係我睇見成件事咧，好老實，好明顯係冰山一角嚟嘅啫。我識大把呢啲人啦，講真。喂，即係我當年讀書啊，我當年讀書啊，其他會係啲咩待遇？你諗下。冇錯，特別呢啲嗱，學阿陶傑話齋，喂，佢最叻係咩啫？呢啲住英國啊，住美國啊，最叻係食邊間米芝蓮好食嘅啫嘛，啱唔啱啊？吃喝玩樂啫嘛。喂，學阿林鄭話齋，佢人生最快樂嗰段日子都喺英國，係嘛？香港駐英國辦事處個人生最快樂嘅日子啊！喂，林鄭親口講嘅喎呢番說話啊！佢人生最快樂最幸福嘅日子就喺英國啦，係咪先？佢嗰陣時陪個老公，再陪埋個仔，係咪啊？咁啊，梗係人哋俾支好牌佢上啦，咪就咁簡單啫嘛。咁所以今次呢個人係賊，係冇政治智慧，同埋咧，喂，佢喺佢個社交平台度 show up 出嚟，其實講真，我哋邊個識佢啫？害得你嘅都係你自己人先至會害你啦。唔係，冇人害佢，係佢自己害自己嘅呢個所。冇啊！咁邊個懟佢啲相？即係個意思就係話，我哋唔識佢噶嘛，我哋唔會走去睇佢 IG，唔會睇佢 Facebook 噶嘛，啱唔啱先？係。咁懟得佢嘅係咪係佢啲朋友啊？係咪啊？所以點解我哋中國人成日講一句說話，要低調，要敢依夜行？係咪啊？唔好去顯擺，唔好話俾人哋聽你有錢定冇錢。阿媽係咪由細到大都教落啊？我哋廣東人，你撈佬就唔好講啦。但係我哋廣東人至少係咪佢見啲親戚啊都唔好着咁靚啊？係咪啊？買咗架靚車都話要二手車，住緊間豪宅都話租翻嚟啊！你唔好同人哋講啊。點解啊？咪就係因為驚人哋會害你啊嘛。
係咪先？你坐喂，你坐嗰個叫噴射飛航，人哋唔知以為你噴射機添啊，大佬睇少兩隻字。老師，我哋有啲網友嗯，話嗰個傻佬啊，係自己放上網，佢嗰係啊，啲仲要係地球係啊。post，係咯，係啊，冇問題啊，唔地球係個 post 意思就係喎，話冇緊要，我識你，我識你老鼠咩？我唔識你噶，我唔會走去專登睇你噶，我寧願睇汪明荃都唔睇你啦，啱唔啱係啊？係啊，係咪先？即係個道理就係咁簡單啦。咁點解我會識你呢個阿某君喺呢個位先？嗯，咁梗係你啲同事係咪啊？你啲有親家冇鬼唔死得人，係啦，係冇鬼唔死得人啊嘛，啱唔啱先？係冇啊，鬼唔死得人嘅，一定係有鬼，係咪？嗯有人想踩你膊頭上，或者見到你平日做人做事太過分啦，係，係咪啊？咁點解你佢係過分喎？過唔過分啊？過分梗係過分啦，即係都佢嗱，好老實講，所有公職人員每年啊，係每年佢哋都有一堂要上堂嘅，就係關於佢自己廉潔啊、廉政即係嗯佢嗰個課堂係咩咧？就提醒佢 remind 佢作為公職人員，佢唔可以有啲乜嘢嘅嘢唔做得，唔係掂得，係係，啦，佢就全部做晒咯，佢全部做晒，全部做係晒咪叻仔咯？啊！咪叻仔咯？係咪先？係咪叻仔先？佢仲係嗱，唔係應該咁講，佢仲係做公職人員嘅時候，佢知嘅喎，佢知嘅，但係佢曾經離開過公務員隊伍啊嘛，佢係翻閹噶嘛，係啊，佢再翻閹嗰下，佢已經唔記得咗自己係公務員，我覺得係咁，哦，但係佢絕對唔係咁，理解佢而家嗰個位置，叫做咩駐乜辦咁樣啦，其實都係係公職嚟嘅，係佢飄啊，小文，佢飄啊。飄同囂，即係咧，有啲人咧，佢喺生活喺大陸多嗱，我同你講啦，佢做啲咩嘢嘅咧？嗱，呢啲咧就真係可以問我啦。點解咧？因為以前咧，我都同唔少呢啲人打交道啊。咁咧，你只要喺大陸讀過書咧，咁就會有啲咁嘅人咧，就會組織嘅。無論你係廣州好、成都好、北京，其實主要都係離香港遠啲，廣州都少。咁啊，你譬如成都啊、天津啊、武漢啊、上海啊等等咧，呢啲人咧就會做啲組織香港學生食飯啊等等嘅活動噶啦。你明唔明啊？咁所以咧，佢哋就成日喺個群嗰度咧，就會喺度講我哋咧又要組織活動啦，我哋又要組織食飯啦，係咁樣。咁好啦，啲大學生咧或者啲未接觸過社會嘅，真係當佢哋係官，係就擦佢哋鞋啊！我見唔少啊，我見唔少。點解特別見嗰啲係咩啊？攞香港身份證，但係冇喺香港生活過一日嘅香港人，係，佢就真係當正呢啲人呢係真係官，以為佢哋好有權，識幾個少少嘅老闆仔，嗰啲老闆仔都係冇咩見識，冇見過世面嗰啲老闆仔嚟嘅啫。咁再加上啲大集團，香港嘅大集團就喺國內有分公司，就派咗個香港嗰啲 HR 嗰啲 PR，咁又話即係梗係派卡片噶啦，係咪？又話自己邊個集團嘅某某某某某啊，好啦，咁一定會請埋呢啲人嘅，咁咧就搞食飯啦。咁有時係佢哋請啦，有時就係大家 AA 啦。咁呢啲人咧就以出席呢啲咁嘅食飯飯局就為榮噶喎，係好白痴噶喎，我係一次都冇去過。基本上而家咧，我發現咧，即係多咗係啦。喂，巴結文化呢啲群組入邊所有都係其實係另類統戰嚟嘅。我同你講啦，
係嘛？咁係呢個人咧柒啦，真係柒嘅，名副其實啊。嗯咁啊，佢當咗自己係一回事啊，佢當咗自己一回事啊，啱唔啱啊？實際上講真心話，你是什麼東西啊？嗯你是一個跑腿，你是一個聯絡員而已，係啱唔啱啊？即係我喺我細蚊仔嘅年代啊，我讀緊大學嘅時候啊，我都唔需要同呢啲人來往啦。點解啊？點解我唔需要同呢啲人來往啊？因為我喺香港讀書，喺香港長大嘅時候，我知道我唔需要去巴結呢啲人啊嘛。因為成個香港嘅文化，我成長嘅環境話俾我聽，呢啲人叫做公僕，係對嘛？佢嚟服務我哋市民嘅，係咪啊？所以當日啊，我被拉進呢個群嘅時候啊，我見到嗰啲人喺度，哎呀，阿乜乜生你好啊，乜乜啊，主啊，開是什麼傻逼啊？他媽的，你這有病嗎？你這幫人是不是？係咪啊？這個是什麼東西啊？這個是什麼東西也不是的嘛，對不對？你不用鳥他嘛，你操他媽的，你這個是什麼鬼啊？對啊，就係咁簡單。喂，講真，到我有一日我見到嘅呢啲咁啊咩住乜乜辦啊，嗰啲人見到我，大哥，我話去做咩啊？俾人質你呢個位有冇食好西啊？我最多同佢咁，係嘛？我唔會阿陳老師你好啊，阿張老師你好啊，乜乜乜啊，哎呀多啲指教啊！大家係香港人，心照啦，啱唔啱啊？佢做唔到任何嘢噶。係，但係咧，到而家2026年啦，同我嗰個年代唔同啦。我嗰個年代都仲係2010幾嗰個年初嗰個事情，係咪？啱啱先進入2010幾年嘅時候，都仲係2019年之前，係咪？咁都唔同啲嘅。咁但係你話而家咁多未接觸過香港文化，或者未真真正正由喺香港嘅水度浸大嘅時候，你去一遇到呢啲人，你就真係以為佢哋係官。官同吏係兩樣嘢嚟嘅。公務員係叫做吏，係嘛？你去到司長級，你先至叫做官。官係咪啱先啊？你局長都叫做睇下你邊一個局，係咪先？喂，咁你譬如你係警務處處長，咁你都叫做官啦，啱唔啱啊？係嘛？但係你康文署嘅一個小小主任，咁你叫唔叫做官咧？咁啊好難講咯，係咪啊？更何況你係覺得係嘅，佢認為自己係啫，大佬。官吏，首先你要知道乜嘢係官，乜嘢係吏，你要搞得清楚自己嘅身份同埋定位。譬如你個聯絡辦主任，好啦，點解天津咁重要咧？天津係一個好重要嘅，你做邊一個地方嘅政協，佢就決定咗你嘅政治嘅前途同埋生涯。係嗱，我啲朋友咧個個都係天津嗰邊啲，即係總之係嗰啲啦嚇，即係總之我唔好講咁多啦。總之個問題就我話啊，點解你有廣州政協唔做啊？有邊度上海政協唔做啊？要做天津啊？解釋咗俾我聽，我好細個當年。咁我明啦，原來天津因為近北京，所以佢個政治地位係不一樣嘅，係嘛？咁所以你睇一睇天津政協入邊嘅後生仔嗰班人嘅名單，再睇翻佢哋背後嗰家族，咁你就知道，係原來個含金量不一樣嘅，係咪啊？好啦，到你阿某君，你而家被派天津駐辦事處，你係咪飄咧？係咪啊？飄啦，有啲飄啦，所以開始當自己一回事啦。咪柒咯，所以點解我哋夠膽講啊？今時今日就因為我見大公文匯紫荊都講啊嘛，啱唔啱啊？就係咁樣啊嘛，即係你什麼也不是，但係背後劍指嘅係乜嘢？
背後係咩咧？劍指啊，我都想知喎。背後角力啊，劍指嘅係乜嘢？劍指嘅而家就係立法會議員與公務員之間嘅一個拉扯啦。嗯，係點咧？我又唔係好理解，唔係好明。嗱，佢其中有啲嘢咧，你都可以聽到透露咗出嚟，就係話第一就係今次呢一件事影響咗嚟緊公務員加薪啊嘛。係啊，係啊，啱唔啱係先？啱唔啱先？好啦，而今次大力鋤落去嘅就係啲立法會議員啊嘛，因為大家都新官上任，要咁爭表現。梗係要冇錯啦，要爭啲表現。而有啲乜嘢嘢又安全又可以表現，又個個讚啊，咁咪就係呢件嘢咯。係就係攞啲啱唔啱先？攞啲官員嚟砌，係徹查，係徹查，今次一定徹查，徹查晒點啊？將佢哋嗰啲嘅開銷、報銷、飲食全部徹查，再加上徹查乜嘢？喺微信嗰個群組，因為佢哋駐聯絡辦事處會聯絡當地嘅學生嘅，係有一啲叫做香港人群組嘅，係咁全部微信徹查，係咪啊？第一有冇金錢來往？第二有冇圖式來往？係啦，我啱啱就係講走唔甩嘅呢啲，你明唔明啊？明啦，而家權錢同埋息，你有錢就俾錢，係咪啊？咁你冇錢就俾息噶啦嘛，就係咁簡單。所以永遠點解大學喺呢一個某國嗰啲大學周邊最多嘅叫做小房間，即係開房俗稱嘅，係咪啊？嗰啲小房間，咪就係呢啲咯。所以呢一個一講起呢個故事咧，我嗰飯喎，我全部都知喎，係咪啊？我嗰飯喎，因為呢啲人我接觸唔少嘛，當年，只不過我唔睇上眼咁解啫嘛，因為我細個我就知道，咁啊亦都多謝我身邊啲老人家啊，我啲契爺啊，啲叔父啊，我由細到大我就見慣呢啲人。係嘛？睇下專員啊，邊個啊，由細到大，我哋見好多。咁所以你拋我唔到噶嘛？係咪啊？你拋我唔到啊嘛？你點拋到我？係咪先？即係你係咩嘅級數，幾多品，我哋知啊嘛。係就係咁嘅道理，都呃你唔到啦，好簡單啫嘛。小文，你啲朋友全部城中富豪，係咪啊？文姐呢個朵邊個唔識啊？係咪先？可能你個 friend 而家都有聽你節目都唔定啊，係咪先？我唔知，我冇朋友嘅。點解你能夠可以喺上流社會度係嘛搵得如魚得水？咪就係因為你由細到大，你喺呢啲環境入邊啊嘛。幾高嘅官都係普通人啫嘛，喺我哋即係其實講真心話，喺我哋香港人眼中。你曾俊華又好，你曾蔭權都好，喺我哋眼中係普通人嚟嘅啫。你會唔會見到曾蔭權你腳軟突然間想跪落去嘅？會唔會啊？你見到曾俊華你會唔會突然間喊哭？哇！哎呀，青天大老爺啊，你要為民苦主持公道啊！會唔會啊？梗係唔會啦，唔會啊嘛，係咪先？你唔會見到林鄭跟住嘢就跪落去，哎呀，好慘啊！林太啊，又會話俾500蚊我，俾500蚊我，唔係佢俾500蚊，係咪先？你唔會突然間一嘢就跪落去，見到個官員就喊，跟住就請求佢為你主持公道噶嘛？我哋你落到嚟你噶嘛？即係你香港人，你試下落到嚟啊！你做得唔好啊，你噶嘛，啱唔啱先？就係咁嘅道理啊嘛。所以咧，但係人係會被人腐化嘅。同意啊。
有一出你電視劇嗰啲人個個喺度貪威識食，你唔食，人哋就會屌鳩你，你做咩唔食啊？係啊，嗱，好簡單一個道理啫。有一出電視劇，個男主角叫做肖戰啊，知唔知啊？呢個人好巴閉嘅喎，喺大陸。係啊，佢代言邊個品牌就邊個品牌發達，起死回生嘅喎，可以。係，我有即係聽過呢件事喎。係啦係啦，佢出演啊嗰出電視劇叫做叫做《撞海傳》，叫做《撞海傳》。咁佢就係一個復仇啊咁樣啦，咁總之都係啲電視劇，普通電視劇。但係入邊有一句對白係佢老豆同佢講嘅，佢老豆係一個好嘅官，跟住死咗啦，好嘅官永遠都係死咗噶啦。就同佢講，佢話你因為佢要坐啲好靚嘅馬車去出巡啊。因為佢做官啊嘛，梗係有架馬車。佢老豆唔坐馬車噶，佢老豆就行路翻工嘅啫，行路放工，行路翻工，就唔坐馬車。佢同佢個仔講，佢話咩咧？佢話你上咗呢架車你就落唔翻嚟行路啊，你隻腳會軟嘅。你坐慣咗架車啊。所以就好簡單啫嘛。阿許仕仁係咪啊？就係坐慣咗架車，佢到佢落車嘅時候，佢行唔慣路啦。咁咪中咗招咯，係咪先？咪入咗去坐咯，就係咁簡單啫嘛。所以好多嗰啲壞習慣高官都係咁樣衰翻嚟。係啊，所以最清廉嗰個官員啊，最清廉嗰個警務處處長啊，前警務處處長係李明奎？冇錯啦。冇錯，青天大老爺啦，得到所有人嘅尊重同埋尊敬啦，係咪啊？因為佢冇完咗之後，佢冇做任何受薪嘅嘢，冇做任何嘅嘢，即係好似呢個香港嘅港督啊，翻去鄉下耕田一樣，係咪啊？一模一樣啫，唔知係麥理浩定係邊個啊？咪翻去唔知英格蘭定蘇格蘭係咪啊？走去耕田啫嘛，就咁嘅道理。翻去啲農村鄉下嗰度，功成身退天之道啊嘛。咁但係呢個人佢退咗休啦，跟住又上翻嚟啦，咁梗係有人益佢啦。可能係叻仔啦，係咪啊？即係好似之前賣水嗰個，而家俾人哋搣咗柴，連佢個勳章都搣咗嗰個啊。咩行啊死啊！總之佢以前係阿曾蔭權條僆嚟噶嘛，運輸及物流署係咪啊？佢係咪嗰個咩局長係咪啊？我唔記得咗啦。總之就又係傻仔啦。佢唔係佢冇貪污嘅，但係就係有啲應該要執正嚟做嘅嘢，佢冇咯。係啊，陳家信。好啦，佢嗰個我同你講啦。呢背後好多古仔嘅，呢啲古仔咧，如果一牽涉咧，又牽涉翻當日咧入邊啊，係吧？咁但係今次點解呢個人會中招咧？好簡單嘅，個道理好簡單，就係捧壞咗，佢俾個環境腐蝕咗。佢當自己一回事，因為你喺上邊食慣、用慣、玩慣、見慣、睇慣，佢真係當咗自己係一回事。係嘛？譬如好簡單啫嘛，以佢嘅級數咧，佢嘅出差咧係要坐商務客位嘅，但係咧佢咧。坐成10幾20個鐘頭長途機都係坐經濟艙。咁啊呢啲醒啦。大官嚟嘅，坐到腰骨都直喎，大佬老人家嚟嘅。咁我話點解你咁啊？咁佢話為個政府慳錢，每一蚊每一毫都係納稅人嘅錢嚟嘅。哇！我一聽肅然起敬。肅然起敬咧呢啲。肅然，因為點解？因為佢係舊派人啊嘛。因為佢係舊派人，佢就真係退咗休啦，再請翻去。呢啲咪舊派人咯。係嘛？仲要
好大粒㗎喎。咁點解人哋可以咁樣？就係因為行為檢點，做嘅每一樣嘢係為香港嘅，為市民嘅，為個政府嘅，係嘛？真㗎，真係行天命嘅好人，咪做咁。翻到嚟自己坐到5勞7傷㗎，條腰骨都直要睇醫生㗎。咁但係一樣好官，真正嘅官啊！呢啲唔係吏啦，係官嚟嘅。但係冇人讚喎，係嘛？學啊新聞女王二啊許思晴係嘛？做咗新聞處嘅呢個職員之後啊，麥長青話：嗱，你做好嘅冇人讚你嘅，係咪？因為你係應份嘅，但係你做錯就會俾人哋屌你。咪就咁簡單。咁唔係淨係做官嘅，你任何一個位都係咁。呢個係咩意思？呢個咪就係責任咯。但係今時今日個社會調轉嘅，今時今日個社會就係咩？壞人做好事就俾人讚到飛天，好人做少少錯嘢就俾人哋鬧到要跳樓。係呢個又係錯嘅。唉，你講呢樣又係唏噓嘅，話俾你聽。係啊，即係而家呢個世代咧，係你逼啲好人唔再做好人啊。係啊，係啊。冇錯啊，你講得好啱啊！等我都遮咗我自己嘅樣先，等我出翻幅圖先。sorry 啊，老師。咁樣講啊，舒服啲啊嘛，係咪？咁啊，所以咧就係呢一個小小嘅呢件事啊，其實我哋可以睇到一樣嘢。香港人係未適應個水啊。即係嗰啲金魚，你買翻嚟唔可以直接咁樣掉落個水度噶嘛？係啊，啱啱先會死噶嘛？冇錯啦，同樣道理。你而家你係啦，你去咗唔同嘅地方啊，咩辦事處啊、聯絡處做啊，慢慢學咗呢啲浮誇風。係嘛？你喺第二度可以咁樣，因為你冇人知，你中意點都得。但係你唔可以咁樣啊，哥。係咪先？我覺得咧，可能某個角度啲人本身都會咁樣炫耀自己啊。係，冇錯，所以咪死晒咯。你睇下嗰啲首富，你睇下王健林，你睇下馬雲，係咪啊？馬化騰你都唔知去咗邊啦。係咪？就係咁簡單啫嘛。我識幾個啊，而家今時今日都銷聲匿跡啦，係咪啊？咪就咁簡單啦。你槍打出頭鳥啊嘛，所以柒噶。今次呢一個故事啊，我哋真係要深思，唔好以為即其實第一。原來香港人都仲係有啲料到嘅，係嘛？大家都講咗出下聲啊，都可以咁樣即刻收一條友皮。咁但係只不過係呢條傻佬冇背景啫，同埋佢都只不過係坐過 turbo jet 啫，大佬，你講噴射飛航唔係噴射機啊嘛，唔好你坐㗎咁啊船飛啊，講真啊，以前啊，你識嗰啲咁嘅搭馬仔啊，你都免費坐啦。係啊，啱啱先？嗰張船飛幾多錢啫？係咪先？根本你其實呢啲嘢係爛大街的貨，什麼也不是，係咪？呢條友係咪未去過澳門啊？定係點樣啊？真係唔知喎。但係你又見佢係傻仔咁樣咧，自己影晒相，即係同埋我會覺得呢條友係好自戀啊。係啦，跟住自戀嘅人先會咁樣去影呢啲相咁戇居噶嘛。嗱，好簡單啫。佢話以平安入住天津麗思卡爾頓酒店，還幸運獲免費升級至套房，甚是開心。有咩咁巴閉啫？喂，你知唔知喺大陸啊，有啲 Apps 啊，當晚啊，嗰啲房租唔出啊，你
可以咁樣 upgrade 到套房噶啦，就咁。幾多歲啊？我好想知呢個人究竟，佢又唔着衫喎，佢係自拍喎，仲要唔着衫自拍喎，佢真係幾自戀喎。喂，佢冇理由唔知呢啲忌諱嘢嘅喎，真係覺得。有個網友話佢條命晒窿咗，晒命晒窿咗。啊，好笑，呢個係好笑。即係我哋做記者咧，係應該見唔少呢啲係嘛？即係幾好嘅嘢，你都食過啦。講真心話，師傅教落你做過啲咩，食過乜嘢，唔使同人講噶。係即係同埋背後你同啲咩人有啲咩關係，唔使大鑼大鼓嘅。冇錯，係啊，所以千真萬確。我自己做傳媒咁多年，即係我同啲咩人交往，我從來都即係甚少會哇影完張相就即刻擺出嚟。所以你嗰次，所以嗰次唔係由你把口講噶嘛，去證明你嘅身份同地位，文姐呢兩個字係咪先？係由某富豪嚟親自去認證你噶嘛，文姐係咪先？唔好玩我啦！呢啲其實真係，唉，我師傅教落嘅，我哋做傳媒咧，只係大光燈下嘅小灰狗。即係千祈唔好成日牙刷刷、牙斬斬咁樣就喺度認屎認屁，因為我哋呢一行咧，實在都係刀光劍影。同埋最重要一樣嘢，你要保護身邊信任你嘅人。冇錯，因為啱啱先喺我哋呢一行根本就充滿咗出賣同埋唔老實啊！冇錯，佢哋啲人喂喐你，如果你俾人知你同邊一個 friend，你同邊一個老友，好簡單。你有事嘅時候，佢唔係淨係懟你一個，佢係懟晒你身邊所有人。冇錯，冇錯，完全。所以點解即係好簡單嘅？我成日啊講嘅分享嘅故事，點解都孤隱其名，又或者要等呢個人已經完全退咗，我哋先分享，咪就係保護我哋啲朋友。啱唔啱啊？即係好簡單啫。當年即係講緊我20歲出頭，喂，都差唔多20年前啦，10幾20年前啦。我啲朋友退晒，所以今日喺呢個節目先同大家分享。當年我哋遇到呢啲事情係嘛，就咁簡單啫嘛。因為已經事過境遷啦，攞翻出嚟講冇咩問題。但係如果人哋仲喺嗰個位嗰度，或者仲喺嗰段風頭，唔可以講，保護身邊啲朋友，冇錯，啱唔啱啊？係啊。由我好細個開始咧，即係啲長輩都教唔好認叻。係啊。冇錯，因為懟你嘅都係你身邊嘅人嚟嘅，叻嘅人比你多，冇錯，即係你完全正確，冇嘢噶，人哋咪攞你嚟做假想敵，基本上你想有運行都難嘅，即係呢個係我細個聽得最多嘅，同埋好多時咩槍打出頭鳥，我好記得嘅。你叻啊嘛，你犀利啊嘛，咪就喐你就嚼你咯。所以咪出晒事咯。所以今時今日啲人就係咁樣賴咗嘢啫嘛。我呢啲擺到明就即係冇背景嘅時候，就更加要識點樣咩嗰啲叫咩收藏起自己係啦。即係唔好俾人覺得你好叻好犀利，因為係。比你更加犀利嘅人更加多，同埋比你更加有背景嘅人係更加多。冇錯。你傻下夾個頭出嚟，喂，死硬嘅。完全同意，完全同意。特別你嗰一行，你諗下，我基本上我都冇乜得罪人，冇嘢㗎。啲人爭鳩你嘅時候，喂，求其塞個罪名俾你，你就死得㗎啦。
哦，我哋遇唔少啦，咪我哋係咯見唔少遇唔少咯，啱唔啱先？就係咁簡單啫嘛。但係啲人唔明咧，老師，啊，即係永遠到有事嘅時候先至知，唉賴嘢啊，但係已經太遲啦。係真所以係我哋真係冇辦法啦。係啊，即係要謙卑行事啦。所以有一樣嘢好簡單，雍正皇帝沉潛內斂，係嘛？啊做咗皇帝先算，但係你未嗯一日你未係皇帝，你都要所以我哋身邊有一個人唔係我哋身邊，係我哋能夠而家見到有一個人啊。當佢未有權嘅時候，佢係鵪鶉嚟噶嘛，嗯，係咪啊？係啊成個肥仔，跟住揞住下邊，跟住企埋一邊，淨係喺度傻笑，嗯係嘛？嗯跟住到佢得咗權之後，咪殺咯，咪勁咯呢啲人咪。殺咁多人嘅。係啊，好啦，咁啊去到呢個直播最後咧，又同大家分享下一首詩啊，係嘛，或者一首歌啊，啊係呢個就係清朝啊嘅一個文人啊寫嘅，佢話終日忙忙都只為飢啊，咁忙都係為咗食飽個肚啫，但係咧才得飽來就又思衣喎，即係食飽咗個肚啦，又要着衫咯。衣食兩般就皆具足，房中又少美貌妻啦。有衣有食咧，就生緊個女人喎。取得嬌妻並美妾，老婆都唔夠，仲要有妾侍。但係出入無轎就少馬騎，就要揾架靚嘅代步咯喎。好啦，騾馬成群就轎已備啊，田地不講用之虛。有車啦，有馬啦，有轎啦，唔夠地喎。唔夠錢使喎，係嘛？好啦，買得良騎，年千萬頃，又無官職都被人欺。有錢之後要點啊？要有權啊嘛，係嘛？咁好啦，咁啊買個官翻嚟，或者揾人做官啦，自己啲仔七品五品都皆嫌少，四品三品都仍嫌低啊，係咪？要攀住上咯喎，一品當朝為宰相，又想君王做一時，俾你做到一人之下萬人之上，你都唔心足，要做皇帝。心滿意足為天子，更望萬世死無期。當你做咗皇帝嘅時候，你就想做到啊，永永遠遠千古一帝，無限任期，係嘛？5年你又5年再改埋，係嘛？永遠做。老師，半夜三更你講呢啲，你夠唔係就係呢啲要半夜三更先講得嘅，係嘛？我講邊個？講秦始皇啊嘛，啱唔啱啊？啊，所以佢叫自己做始皇，佢個仔咪2世、3世、4世、5世咯，就係咁樣啦。好啦，種種妄想都無止息，一官長蓋就抱憾歸啊，就係咁簡單。最後人生就係咁啦，啊！當你炫耀呢個 Turbo Jet 嘅時候，又有炫耀麗斯咩啊？卡爾頓定咩啊？佢個中文叫做咩啊？我唔知嗰間酒店，我未住過啊。係呢個麗斯卡爾頓幸運獲免費升級至套房，係咪先？瞓完套房啦，聽日又要坐領車，咪就係咁咯。咁呢個所以人生你咁樣匆匆忙匆匆，去到最後咪自己賴晒嘢咯，啱唔啱先？同唔同意啊？所以去到最後都係自己玩自己。人生你唔好貪，貪就得個貧。咩叫做貪啊？好多人唔識解，佢以為我中意錢就叫做貪，唔係，係你攞你唔應該得到嘅嘢。呢個就叫做貪。喂，我打份工，我有份糧出，叫唔叫做貪啊？呢個係你應得嘅，呢個唔係叫做貪，係你想要一樣超過咗你應得嘅嘢好多啊！呢個就叫做貪。去到最後，你就會俾呢啲名利或者呢啲嘢帶住你，好似隻馬前面掛住個蘿蔔咁。你冇咗自己嘅自由啦，
所以呢個人柒咗㗎，佢今鋪一次過將佢人生所有嘅嘢透支晒，係咪啊？啲人見到佢會唔會揞住半邊嘴笑啊？梗係會啦，講真。會啦，同埋你話啊，邊個夠膽用佢？同埋啊，邊個請佢翻嚟嗰個人孭唔孭鑊啊？梗係咩啦？孭硬，所以佢對唔住佢個 friend 㗎今鋪。喂，隨時啊，如果呢個阿叔啊睇唔開啊，自己搞掂自己添，係咪啊？喂，佢啲仔女笑唔笑佢？梗係笑佢啦。啲親戚揞住半邊嘴，嚟緊過年啊，係咪拜年啊？拜年啊，攞嚟笑噶，咪就咁咯。就係咁簡單啫。阿姑媽啊，八姨婆啊，你一講我都喺度笑緊啊！咪就係咯。就就嚟過年啦，你嚟唔嚟拜年啊？個個都爭住去佢屋企拜年，睇佢死得未啊！心諗，啱唔啱啊？咪就咁咯。咁又未必嘅，係不過係啦，呢啲位置。學阿黃子華話齋，香港人最中意睇叫做尋找撲街的故事，睇你撲街咗未？就好似你當年你哋做漁記係嘛，甚至做狗仔隊，有啲心地唔好嘅狗仔隊，佢就係希望人哋撲街噶嘛，啱唔啱先？就係咁嘅道理。係有呢啲人嘅，啱唔啱啊？咁你唔撲街，咁雜報嗰啲咁嘅娛樂雜誌邊個有嘢寫呢？咁但係個問題係呢個係一個唔好嘅人性，但係都係一種人性，啱唔啱啊？甚至喂，呢有冇網友可以話俾我聽，究竟佢退休之前呢係邊個部門嘅呢？係嘛？佢而家啊大公文匯話政制及事務局啊，政制局啊，佢話已終止合約及交執法部門跟進啊！哇，呢單嘢不得了啊，真係。查佢點解咁幸運可以免費 upgrade 咪就係咯，所以好大鑊噶！你一查出嚟咧，乘機就深化改革噶啦，你明唔明啊？仲有提供利益嗰個都瀨嘢，話俾你聽。一定瀨嘢！哇，已經有人幫佢做咗個維基百科喎。原來佢退休前係首席貿易主任喎。等我睇下呢個係咩職位先。首席貿易主任。咁即係都係本身係駐京辦駐乜辦嗰啲嚟噶咯？唔係，佢係叫首席貿易主任，曾擔任香港政府駐福建聯絡處主任。哦，係咯，咪駐乜辦嗰啲咯。係啊，貿易主任啊，佢嘅起薪點係45到49。哇，45到49萬喎，冇理由㗎。唔係萬，係個點，你要睇翻對翻嗰張表嘅，要對翻嗰張表嘅。係啦。咁人哋至少原來人哋係喺福建做過嘅，咁又唔同啲。但係佢而家累街坊累全家啊！喂，佢喺加拿大翻嚟嘅喎。咁啊仲衰，啲警覺性咁低嘅喂。係啊，嗱，加拿大返港後，1997年9月就加入去呢個工業處貿易主任職位，2000年7月就升職啦。咁啊及後歷任投資推廣處駐成都辦事處。嗱，原來係真係住過成都嘅，怪得知啲嘢咁熟啦。香港特別行政區政府駐粵經粵經濟貿易辦事處經貿關係經理，香港駐新加坡經濟貿易辦事處助理處長，香港駐柏林經濟貿易辦事處商務關係主任，香港駐雅加達經濟貿易辦事處副處長等多個職務。哇，佢做過好多任㗎喎，好多地方去過㗎喎。出面食慣咯。哦，曾經於2010年上海世博會期間啊，借調擔任香港館助理館長。
係仲要喺2011年咧授勳及加名中啊，得到呢個行政長官公共服務獎狀。哦，咁啊又搣柴啦，等係啦。咁啊，跟住又住過呢個2000年咧，2022年咧就做呢個香港政府駐福建聯絡處辦主任，仲要做多一樣嘢，以及在閩啊香港青年推廣，嗱咪就係咯，在閩香港青年推廣香港就業機會，就係幫嗰啲喺福建嘅香港嘅留學生推廣香港就業機會，即係話你要係統戰香港人啦，你明唔明啊？咪就係做呢啲嘢咯，就當時就係成日入呢啲群組就係交就係呢啲人就拆開鞋啊嘛，嗰啲小朋友就走去見到有個所謂嘅官員就諗住走去拆鞋啊嘛，咪就係呢啲咯。好啦，為推廣香港作為中外文化藝術交流中心，佢曾以香港旅遊業與文化創意產業融舉行咧呢個沙龍啊等等等等啦嚇。好啦，哇喺佢2025年12月咧就卸任咗駐閩辦主任啦，即係啱啱退休啫。好啦，2026年1月佢就即刻又合併咯，退休後服務合約計劃非公務員身份受聘為香港政府駐天津聯絡處主任，咁就喺1月21號咧就俾人終止咗個合約啦。嚇，咁佢原來啊，佢分享呢張相啊，係喺2025年嘅5月16號喺佢自己嘅社交平台度分享喎。但係出事喺2026年嘅1月19號。嗱，咁呢個背後一定係同鬥爭有關啦，因為佢係空降。你明唔明啊？嗱，一張舊嘅相，2025年嘅5月16號，跟住喺1月19號就出席啦，咁啊入住咗天津嘅一間酒店，咁好開心。咁好明顯係佢啲靚隊佢啦。搶咗個位，本嚟我想。咁佢而家呢個位置咧，就俾個副主任咧就兼任。嗱，好清晰啦，好清晰啦。咁你成個新聞讀翻出嚟係嘛？好清晰啦，係咯。我哋做人真係要低調。佢而家因為佢 upgrade 個房咧係冇問題嘅，因為佢係嗰個酒店嘅會員，所以佢係高級會員，即係可能佢係白金卡啦咁樣啦。因為成日住啊嘛，咁佢咪係一個會員咯。咁好多時候你做公職都係咁樣噶啦，成日都係，譬如你成日用阿公嘅錢嚟坐國泰，咁樣去到最後嗰啲分係入你自己個人 account 噶嘛，啱唔啱先？可能第日都唔俾做呢啲嘢喎，咁樣。正嚴格嚟講係唔應該嘅，係唔可以嘅。其實嚴格嚟講係唔可以嘅，係咪啊？好啦。因為你嗰啲分係可以換錢，可以換免費機票噶嘛，咁你係咪嗰個其實你已經受咗人哋嗰個咩先？啱唔啱先？你攞政府納稅人嘅錢去做呢樣嘢係唔得噶嘛？好啦，咁而家出事嘅原來係佢 Turbo Jet 嗰張相喎。佢住酒店嗰單嘢係冇問題嘅，佢而家最大問題係21號晚，即係1月21號晚，政制及內地事務局啊，進一步調查就認為啊，乘船事件有違反防止賄賂條例下有關公職人員因為佢當時係仲係公務員，因為佢2025年12月佢先退休噶嘛，但係佢呢張相係2025年嘅5月16號啊嘛，咁所以咪就係違反咗咯，就係咁啦。慢慢同佢計數啊。保證應該嗱，所以咧，你今天鬧得快，小心明天啊，小心日後拉清單，就係咁樣啦。邊個講噶？我哋偉大嘅習近平主席講嘅。你今天鬧得快，小心日後拉清單，就係咁樣。咁佢而家咪俾人拉咗個清單出嚟咯。
同埋要查一查佢有冇加拿大國籍喎，可能乘機有嘅話就真係大劑，係咪啊？同埋佢曾經喺福建做過呢個位咧，福建咧係好敏感嘅。嗱，會唔會從另外一個角度活動？係你明唔明啊？你會唔會俾班收買咗？因為你曾經喺福建嗰度逗留過，甚至做過呢啲工作。嗱，呢個就好深奧啦。係咪啊？咁所以喺明面上，大家睇到嘅係佢接受人款待，但係暗地裏會唔會呢啲嘢全部都係假象嚟嘅？因為你冇可能話講一個香港人走咗去做呢啲工作噶嘛。你聽唔聽得明？佢背後最深奧嘅一樣嘢，好深奧啊！因為你一涉及呢啲嘢咧，唔簡單噶。身份位置問題啦，同埋最重要，而家呢個人去咗邊？無間道嘅嘢就出嚟啦。嗱，呢個人去咗邊？而家最緊要係呢個人而家去咗邊？佢而家應該喺天津喎。佢應該仲喺天津嘅，未翻嚟。冇錯啦。嗱，咁所以睇下佢1年後或者3個月後，佢仲存唔存在？存在嘅，係嘛？咁啊，另外一個古仔啦，拭目以待啦。係嘛？好深奧啊，所以真係好深奧啊，唔係咁簡單啊。小文，你係咪要做咩攤位喎？我啱啱有個學生話要走嚟幫襯你買陳皮檸檬。係啊，佢話你星期六喎，1月24號係咪啊？係啊，星期六我喺11點到2點喺天后清風街19號有利行嗰度快閃陳皮檸檬，咁然後去到3點到6點，晏晝3點到6點就會喺太子白楊街3號進家門嗰度就做快閃，係啦，買2樽陳皮檸檬就送1包陳皮檸檬糖，就係咁啦。仲有揮春，仲有係咯，仲有我嘅揮春咯，係咯。咁犀利，好啊，咁啊，即係你都有期待。你知唔知點解我要熄咗個 mon 同你傾啊？係講你聽。因為好多人柯打要有嗰個白毛巾嘅貴人扶持貼響3壁位，即係今年貼西面嗰個係啦，嗰個係啊，你教品字型嗰個揮春係啊，係啊，冇錯，係啊，係啦，冇錯，上邊咧就1張白毛巾記，下邊就2張貴人扶持，咁就放喺個西位嗰度吓，就咧等咧樣樣都逢凶化吉，就係咁樣啦。但係咧呢個西方咧，除咗放呢個揮春之外咧，就唔好放其他紅色嘢咯，即係揮春可以放，因為佢老禮嘅，但係其他紅色嘢就唔好放啦，因為今年即係如果你屋企已經係西邪啦。即係如果屋企唔係西邪就個問題少好多，但係如果屋企嘅係西邪，再加出邊有動土咧，咁咧呢2年咧，今年都係容易嚴重嘅嚇，嗰個問題都係嚴重。OK， 好，我會將呢件事話俾大家聽噶啦。好啦，咁啊，今日我哋就講到嚟呢一度啦，因為你聽你把聲都好攰啦。唔係啊，我仲有嘢未做完啦。係咩？仲要寫揮春啊？因為嗱，以我嘅狀態咧，我講多2個鐘頭都得啊。因為一講起，一涉及咁深奧嘅無上甚深微妙法，係嘛？呢啲就好多嘢講。點會大公文會跳出嚟啊？點會紫荊走出嚟啊？聞到味啊！啲鯊魚聞到味啊！係唔簡單噶，鯊魚就出嚟啦。呢單真係好唔簡單噶，呢單嘢係好唔簡單，即係我懷疑冇人應該今時今日未有一個媒體或者網台可以好似我啱啱講得咁清楚，即係涉及背後會唔會同福建係嘛呢啲有關呢？咁老師有朋友叫你轉頭可唔可以再繼續直播啊？哈哈！唔值啦，講多錯多，呢個世界唔好講咁多啊，係嘛？即係總之，我哋係
講咗少少嘢就算啦，講咗少少嘢，咁啊大家就自己諗係嘛，唔好跟車太貼就係咁樣啦，係嘛？今日亦都多謝阿 Man 姐，係嘛？哇，老師你講呢啲嘅，好玩嘢啊！掂啊？喂，大佬呢個名幾好啊！你而家要由小文上神台噶啦，你而家叫做 Man 姐噶啦，係咪？搞啲咁嘅嘢啊！我人生而家先開始咋。喂，仲要你呢個 Man 姐係我未得閒死啊！由某首富加持唉，點名喎。我瞓覺啦，早唞，拜拜。好啦，晚安，拜拜，再見，閂啦，拜拜，拜拜。拜拜。